我哋路過呢一間叫做亞明豬心，顧名思義咧就係食豬心啦，同埋好多唔同嘅內臟啊。呢一個就係鴨腸湯啦，然後隔離就會係麻油內臟拼盤。一入嚟呢一間鋪咧，已經係勁香麻油味，我就覺得一定要嗌呢一種麻油嘅菜式啦。哇，好嫩啊！個豬潤好好食啊，佢係裏邊勁嫩啦，但係咧就唔係唔熟嗰隻咯。跟住試下豬腰，我係本身唔太食豬腰嘅，咁但係頭先我媽咪試完咧，佢係咁岌頭，好好食啊！呢一個好好食啊！一咬落去咧係脆噶，佢係極度爽啦，唔係 Q 嗰種，真係一熟落去咧好好食，完全冇任何嘅鴨味腥味咧。平時食豬腰咪好驚嘅，冇啊！佢處理得非常之好。去到豬心咧，話明呢一間個鋪頭叫做亞明豬心，我諗豬心應該最招牌啩。完全冇任何內臟嘅味咧，係好好食啊！食到鮮味啦，食到佢嘅新鮮啦，食到佢嘅口感啦，好正。另外呢一個就係鴨腸湯，呢個我就覺得 OK 嘅，唔係差，但係就冇豬嗰啲咁出色。我哋食完呢一個咧，就應該會翻去我原本嘅計劃食鳳姐鴨肉飯㗎啦。今次係台南美食之旅，同大家一齊食爆台南啊！我對下一個冰磚奶，一個檸檬維他兩杯，有冇要加配料珍珠？排咗15分鐘左右啦，超級出名嘅青山茶行，我哋就嗌咗最熱賣嘅一個琥珀檸檬，同埋咧呢個琥珀冰磚奶。咁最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大家應該見到啦，全部係碎冰嚟嘅，佢就唔係一嚿嚿冰啦，跟住有啲嘢飲咁樣咯。Cheers！可能我平時咧唔係話特別中意飲呢一啲手搖飲品啦，我覺得冇乜特別啫喎，未去到令我好驚豔啊，要排咁耐啊，同其他係好唔同啊。佢嗰個茶底係香嘅，咁然後啲奶嘅味都幾好嘅，配合得唔錯嘅。另外檸檬嗰杯咧係好酸，咁佢係碎冰，我覺得係幾特別嘅。咁不過咧就如果大家中意飲奶茶啦，跟住之後去開台南，佢又唔係話要排好耐嘅話咧，我都覺得可以試嘅。不過就未去到我非常非常之中意咯，係咯，都係嗰句，我唔係特別中意飲珍珠奶茶嘅人，咁所以可能因為呢個原因啦。又係一間超級名店，咁當然啦，我哋咁晏嚟就冇晒鴨髀飯噶啦，就嗌咗一個鴨肉飯啦，加咗一隻滷蛋。我驚我哋兩個嗌一個飯咧好樣衰，就嗌多咗一個小食豬頭皮啊！個飯好香啊！佢啲飯係軟得嚟，係粒粒分明，佢唔係爛嗰種咯。佢嗰啲飯係每一粒都充滿住醬油咧，係好入味啦，好香鴨油味啦。你見到佢嗰個皮咧，唔會話中間滴住晒嗰啲油啊，或者好厚嗰層脂肪咧。平時我哋食臘鴨咪會一揸油嘅咬落去，呢個完全唔會咯。比起燒鴨咧，佢更加清爽咯。如果你想食呢個鴨髀飯嘅話咧，就要朝早嚟啦。我呢個時間咧就一定賣晒嘅，我係晏晝1點半左右嚟啦。咁然後我哋再加埋咗一隻老嘅鴨蛋啦。呢一個咧係好香啦，然後裡面都唔會話實到粉到個人食落去乾晒個口咧，咁我覺得係唔錯嘅。我哋咪嗌咗個豬頭皮嘅，佢係切到超級薄啊，佢係醃咗咧，你見到橙色咁樣啦，同埋因為佢切到咁薄咧，好似啫喱咁樣咧，好似大菜糕咁樣啦個質地，好味啊，好味啊！其實而家好飽，但係突然間經過呢一間叫做亞堂溫體牛肉專賣店，我就好想食啦。佢係喺一個橫巷嗰度噶。噔噔，我嘅第一碗牛肉湯，呢一間唔喺我個 list 嘅，係經過嘅時候咧，覺得好想食，好想食，就入嚟試下啦。裡面嘅份量咧都幾多噶，我哋嗌咗一個細嘅 share。佢而家係有少少熟咗，因為影得太耐。我嘅牛肉湯初體驗，唔係熟咗都腍啊！
哇好味喎！佢真係牛肉嚟㗎，冇醃過啦，但係超級軟啦，同埋呢個牛味好重啦，好甜，唔係任何醃料嘅甜咯，係佢原本個肉質已經好甜啊！一個比較台南嘅食法，加咗醬油膏啦，同埋薑絲，仲好食佢個湯咧本身係好清甜啦，然後有牛肉嘅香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喺台南有個食法咧，就係加2滴嘅米酒喺個湯嗰度。佢係將個甜味咧再帶咗出嚟啦。咁然後因為加咗唔係好多咧，個酒味唔算濃嘅，成件事係香咗勁多。好啦，我哋真係要行下啦，已經食咗第3間啦。有睇夜市王咧，就應該聽過呢一個雞扒。我而家攞咗個 number 咧係80號。第2站就係延記臭豆腐，呢一個都係我 book mark 咗嘅。延記臭豆腐呢一度係有位坐嘅，咁所以雞扒咧順便帶埋過嚟呢度食。臭豆腐都嚟咗啦，聞落去勁香，定係應該講勁臭呢？等我試下呢一個夜市王嘅雞扒。嗱，可能我哋拎過嚟咧，佢冇咁脆啦，腍咗少少。佢係有啲甜甜地嘅醬喺上邊啦，然後啲雞肉咧仲係好嫩㗎，完全唔會乾咯。我覺得係 OK 嘅，咁但係又未去到哇，真係好好食啊嗰個地步嘅。跟住到臭豆腐，我中間咧吉咗個窿，擺咗啲泡菜喺度，你見到佢一路滴汁，好食。等下張紙巾係濕晒咯，俾大家望下咧，裡面全部係索晒湯汁噶，係咪 feel 到個分別啊？呢一個咧，佢嘅泡菜係好爽脆啦，跟住有少少酸酸甜甜咧，佢係中和咗個臭豆腐嘅熱氣感咧。然後佢個臭豆腐出邊係好脆啦，加埋佢本身有啲醬汁同埋裡面嘅湯汁咧，呢個超好食啊！因為我可以自己食一份啊，佢臭得嚟好香啊！同埋咧，佢冇嗰啲油味啊，嗰啲油應該係新油嚟㗎。食落去之後唔覺得臭啊。一拎埋嚟嗰陣時就真係好臭。大家早晨啊！美食馬拉松繼續。我覺得台灣最美嘅風景，除咗係人咧，就係早餐啦。第2日嘅朝早，我哋去咗食好傳統嘅早餐，係台南嘅一個魚皮湯啦。然後我好中意食嘅滷肉飯，朝早食呢個太邪惡了吧？咁跟住咧就嗌咗一個油豆腐啦，同埋咧呢一碟係好有趣㗎，佢係油炸鬼，但係上面咧係淋咗滷肉嘅。大家望下佢嘅 menu，勁平。呢一間個名咧叫做無名早餐，真係冇名嗰個無名，淨係開朝早啦，晏晝1點左右已經會閂咧，咁就覺得一定要試，冇令我失望。佢啲肥肉咧，你咬落去咧係唔會有嗰啲油飆出嚟咧，勁好食啊！起碼7分肥啊呢度。原來咁樣食油炸鬼咧係好食㗎，佢淋咗啲滷肉之後咧就冇咁脆啦，少少腍腍地，但係咧索晒嗰啲滷肉味咧，又幾得意喎！試下魚皮湯，佢係好似白灼魚皮咁樣，但係就唔係用水，用咗啲湯再加埋薑絲嘅。佢嘅魚皮咧係偏向腍嘅，唔係爽啦，亦都唔係好肥嗰隻，係滑滑地咁樣。幾有趣，我覺得係值得試下嘅。我反而幾中意佢個湯啊，好舒服啊！朝早嘅時候飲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食埋佢。今日咧我就包咗車出去玩啦，就由司機帶我哋去食嘢啊，咁就好期待我嘅晏晝。咁一陣間我會翻酒店換翻套衫先嘅。大家應該見到我着翻琴日套衫，因為未化妝咧，唔想着今日件衫啦。我又驚啲滷肉飯咧係滴到周圍都係咧，咁就不如着翻琴日套衫。咁就晏啲見啦。哇！嗰啲蠔仔勁飽滿。司機大哥帶咗我哋嚟海產店，我同大家介紹呢位就係司機大哥。呢一個咧係炒麵線嚟嘅，即係我哋平時咧食嗰啲麵線羹嗰類嗰啲麵線，將佢變咗做炒，佢係勁飽滿咯，超新鮮。哇！超大隻啊！呢一個蜆，哇！佢係脹卜卜㗎，係咪
勁靚啊！喺個鏡頭嗰度睇咧，已經係勁新鮮、閃靈靈㗎。我唔客氣啦，佢呢一個嘅蜆咧係就咁用蒜蓉蒸㗎咋，係原汁原味啦。然後你見唔見到啊？哇！滴汁啊，滴汁啊！好甜喎！你吃啊吃啊，好吃啊好吃啊！佢見到咧後面嗰個嘅格局係比較簡單，可能小菜店啦，或者係好似長洲嗰啲海鮮檔咁樣咯，係好樸素嘅。咁但係咧好好食啊！我而家試一個炒麵線，我未食過炒嘅，但係湯嘅我係麻麻地。哇！聞落去，它是有麻油對不對？哇！啲蠔新鮮真係唔一樣。雖然佢係蠔仔啦，咁但係同我哋平時嘅蠔仔餅啦、蠔仔粥咧，嗰啲蠔實在相差太遠啦。佢呢度已經唔係仔啦，我想講。跟住之後咧，個麵線咧就係用麻油去煮嘅，我就覺得佢未去到乾炒嗰隻啦，有啲似濕炒啦，同埋麵線都係偏翻有少少腍嘅口感嚟嘅，佢就唔會係爽啊或者炒米粉嗰類，咁就睇翻個人口感嘅喜好啦。我都係第一次食咋，佢個名叫做阿蘇啊，即係佢太過分啦吧！佢哋送咗一個蠔湯，但係裏邊你睇下嗰啲蠔，哇！呢個數量太驚人啦！我全部都係勁大粒、勁飽滿啊！佢會送呢個蠔仔湯，係超級闊佬。它會在裡面爆出來。我好紅炸蠔仔都係勁大隻。咁咬落去咧係爆汁㗎，佢嘅粉咧係勁薄咧，完全唔係天婦羅出邊有層麵粉咁樣，真係一個炸漿。好味啊！跟住直接去下一場叫做潘怡玲珠寶盒，佢咧係用個臭豆腐夾住啲蠔仔，係咪好特別啊？呢一個亦都係司機誠意推介。呢一啲咧係蠔仔，佢隔離咧係揀咗一啲巨蠔仔，即刻新鮮，即刻剝，即刻整嚟食，係最好㗎。呢一個係長條型嘅臭豆腐。聽唔聽到啊？係超級無敵酥脆，一啲都唔油膩，係完全冇油㗎，太誇張啦！呢一個珠寶盒黐線㗎，可以，哇！裏面呢度見唔見到係勁多蠔仔嘅一個炸豆腐漢堡啊，可以叫做黐線㗎！呢一個我諗係全台灣獨家，會將啲蠔咧夾咗喺個臭豆腐入邊咯，成件事。誇張啦，我唔客氣啦。好好吃啊！你每一啖都會食到嗰一個嘅臭豆腐口感啦，佢唔係好臭嘅，裡面咧係有蠔啦，再加埋泡菜，係冚咗臭豆腐嗰種臭味，但係咧佢係完全唔油膩啦，極酥脆啦，你再咬落去嘅爽脆感，加埋蠔綿密嘅感覺咧。哇！我終於爆晒我人生嘅詞彙去形容佢咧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呢一個我要做封面圖，就係咁樣，頭先拎住嘅，耶！我唔食，佢唔止一條。佢個調味做得好好啊！係啊，調味好好啊！佢嗰啲胡椒鹽咧，再加埋啲蒜嘅味咧，好夾啊！見唔到任何一個位咧係有油感，但係你叫我揀咧兩個咧，當然就係揀嗰個珠寶盒啦，係嘛？終於食第二次嘅牛肉湯啦！呢一間叫做助牛肉湯，係司機推薦嘅。佢話係冇任何遊客，全部都係 local 食。咁但係我哋仲係好飽啊，咁所以咧就輕輕嗌咗一個限量嘅五花牛肉湯啦，同埋一個咧就係高麗菜炒牛舌，可以食下少少菜啊！呢一碗好靚啊，佢嗰啲雪花紋咧係勁平均啊！咁然後咧個牛舌都嚟埋啦，呢度仲有特製嘅醬油啦，同埋一個薑再加埋醬油膏，係一個好經典嘅配搭。試下就咁原味，哇！呢個好好食，好腍啊，
好好食哦！果然跟 local 食咧係勁好食啊！雖然琴日我又唔係話一啲咩遊客店啊，上網推介純粹經過啦，但係原來有 local 推薦咧，真係好食好多啊！試下點呢一個特製嘅調味。就有啲似變咗做打邊爐嗰隻醬，係辣椒啊、葱啊，再加埋豉油咁樣。我覺得就咁原味都好食嘅。呢一個其實應該要嗌大碗啊，我覺得細有啲少啊。哇！呢個我冇諗過咁好食咯。如果大家嚟呢一間咧，記住唔好 share 一碗細，最少咧一人一碗細，或者嗌一碗大嘅，唔夠食啊！突然間覺得咁樣點佢嘅醬油膏咧，我就覺得有少少偏甜啊。佢個醬油膏係完全冇鹹味嘅，咁但係就比較特別咯。比起點嗰個豉油咧，我就覺得係有台南嘅特色嘅。咁但係就咁食已經好好食啊！佢個味係好清甜，有種蔬菜嘅甜味嘅嗰種湯，再加埋牛煮落去咧個味，一陣間試下加少少米酒，令到佢個味再出翻嚟咧，佢應該會變咗再好飲啲嘅。佢又唔使排長龍啦，完全係一入嚟就有位啦，又唔使限量啦，幾多點啊？佢由4點半鐘凌晨開到夜晚，幾時都有得食。佢就算話呢一個限量咧，我而家係7點鐘啊，都仲有得賣咧。我見到好多係要凌晨12點過去食啊，朝早5點啊，朝早3點鐘去攞籌啊。呢一間我都覺得已經又唔花時間又好食，大家記住去試下。嚟到我好期待嘅呢一間叫做喵嫂鹽酥雞，佢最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逢星期日你可以開始訂餐啦，然後就係嗰個禮拜咧，全部都係接訂單做，應該就唔可以即場咁樣買嘅。但係最大鑊咧係我哋而家好飽。呢一個咧應該就會買翻去酒店今晚慢慢食噶啦，我都嗌得有啲多啊！終於輪到我哋啦，呢一個量咧我都唔知今晚點算，咁但係咧而家係聞到超級香嘅鑊氣啦，佢係將嗰啲麻辣咧炒晒入去個鹽酥雞嗰度。今晚嘅晚餐加宵夜同媽咪就係食呢個啦，可以想像到咧，如果係啱啱即刻食嘅話咧，應該會好好食，因為佢個味咧係勁野味，希望個雞皮唔會腍，仲係脆，仲係好似薯片咁脆 ，OK。不過咧，你會 feel 到個油膩感有啲強嘅。你問我佢值唔值得一早要 order 諗定食乜嘢啦？個數量係幾多嘅話咧，我就覺得以遊客嚟講咧，佢唔係太 friendly，因為我哋都唔知道自己嗰一日究竟個行程係會食到點樣啦，個狀態係點樣啦。如果好似我哋咁樣，其實玩咁短時間嘅話咧，我就覺得係行到邊食到邊，邊度有鹽酥雞咧都可以滿足到你食呢一樣嘢嘅慾望嘅。咁當然啦，佢係嗰個麻辣味咧，我覺得係幾有特色、幾特別嘅。咁但係就未去到，我會覺得佢 over 過平時嘅鹽酥雞好多好多啊，非佢不可啊，一定要食佢，唔食其他。咁我覺得行過邊一間鹽酥雞，你即刻去 order 啦，即刻去等，即刻去嗌嘢食嘅話，根據你嗰陣時嘅狀況，食到幾多嗌幾多嘅話咧，會開心啲咯。杏鮑菇都好食，佢裏邊係仲係 juicy 噶，同埋佢嗰啲甜不辣我都覺得係好食嘅。純粹係我今日太飽咧，係飽到我會唔小心將佢嘅好味有少少降咗，就係咁樣咯。唔係佢嘅錯，係我食得太多嘢。呢一個就係我對佢嘅 comment 咯，食到好似倉鼠咁樣。呢一個就係餐牌啦，我哋今日嗌咗個上等牛肉湯，聽講係9點幾就會賣晒嘅。咁然後咧就係一個豬油撈飯，要咗隻半熟蛋。朝早嘅牛肉湯好似都幾靚仔，咁但係咧就冇琴日嗰個咁多嘅雪花紋啊。然後豬油撈飯咧咁細碗係因為我哋又嗌咗小飯。而家係朝早嘅7點8，我已經坐喺度食緊最後一碗牛肉湯啦。呢一間咧就係6點半左右開啦，然後想嗌佢嘅上等牛肉咧就盡早咁樣嘅。呢一個肉咧係好甜，不過咧嗰個口感啊，個嫩滑嘅程度咧，我覺得琴日嗰間係好食啲嘅。
呢個好甜啊，佢係好清好甜嘅嗰種。我覺得個湯就係3日裡面我最中意飲落去最舒服嘅。咁同埋咧，你會見到佢嗰啲湯咧個底係極度多洋葱，我夾唔到啊，一夾就散。我本身以為係有啲米粉喺裏邊，原來咧全部都係洋葱嚟㗎。佢個半熟蛋咧唔係流心嗰種，朝早食呢啲好邪惡啊，係嘛？一啖過要食晒蛋同埋飯。肥仔餐啊！鼎鼎大名嘅6000牛肉湯，呢一度嘅餐牌咧就好簡單嘅，同埋咧星期1、2、3唔開嘅。牛肉湯同埋牛腩湯都嚟咗啦，呢一度嘅份量咧係咁多間最多，咁但係你會見到咧佢係偏向瘦啲嘅，然後牛腩咧，哇！都好多喎呢一個份量，佢係同牛肉咧同一個價錢嘅，冇錯，我哋有食牛肉湯啦。呢間係喺頭先附近嘅，我見大約9分鐘、10分鐘嘅路程咧，就忍唔住再食多碗啦。呢間係超級出名嘅，佢5點半開，然後好多朋友咧都係3點鐘就過嚟攞籌排隊。點解要咁做咧？就係想食佢頭一鍋湯啊，聽講係最濃郁啦、最好食嘅。咁當然啦。我做唔到3點鐘起身過嚟排隊啊，咁就試下佢朝早嘅呢啲牛肉湯啦。咁其實牛肉我諗係差唔多嘅，純粹係個湯嘅分別。佢嘅牛肉味係好濃郁嘅，咁不過咧，你見到佢咁瘦咧，都估到個口感咧，相對係比較柴嘅。不過咧，呢間係咁多間入邊最多人食嘅喎 ，keep 住有人嚟啦，要排少少隊啦，同埋係 full 晒。試下佢呢一個好出名嘅。佢個湯係濃嘅，佢嘅牛腩係腍過牛肉嘅，不過我覺得兩個都會有少少黐牙。每個人嘅牛肉湯口袋名單都應該唔一樣嘅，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嘅 comment 啦。食咗4間，我都係覺得包車司機推介嗰間咧係最好食，又唔使排隊啦，咁跟住坐得又舒服啦，又有冷氣啦。最後一餐我哋嚟到邱家小卷米粉，呢一度咧係食魷魚米粉嘅，個餐牌咧係有日文㗎。而我最想食咧就係呢一個魷魚春啦，唔知而家有冇咧？呢一個咧就係小卷米粉，咁然後咧仲嗌咗一個係綜合嘅。我本身咧就想淨係嗌呢一個，佢係魷魚春嚟㗎。咁不過咧店家就問我：你媽咪食唔食㗎？佢會唔會唔慣㗎？不如你嗌個綜合啦。咁所以我哋最後咧就係嗌咗一個有小卷同埋有呢一個小卷蛋。今日已經係第3餐啦。頭先姨姨係特登提醒我哋呢一個胡椒係好辣嘅，搞到我好想試下。原本咧我都冇諗住攞。佢啲米粉咧係比起米線再粗啲，但係好似比起烏冬咧又幼少少咁樣。好得意喎！點樣形容咧？我係冇食過呢一個口感嘅喎，佢又唔係話浸到爛啦，佢係有少少爽啦，但係又唔係嗦嗦聲好彈牙嗰種。好甜啊個湯！佢個魷魚好新鮮，食落去咧個鮮味係一路爆發出嚟。佢個湯係好鮮甜，好好味啊！係寫住唔可以加湯，就知道個湯真係重點。輪到呢一個魷魚春，咁就冇乜味嘅，我覺得可以點嗰啲辣椒醬俾佢，令佢個味提鮮嘅。如果大家平時唔係話特別中意食呢啲嘅話咧，我覺得呢個可以 skip，淨係嗌翻魷魚就得㗎啦。咁但係因為我自己平時都好中意食魷魚春，我係特登訂一啲有春嘅魷魚嘅人嚟嘅，咁所以咧嚟到我就覺得一定要試呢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嘅台南美食馬拉松就圓滿結束啦，數唔到食咗幾多間啦，我要剪片嘅時候咧，逐一去數啊，咁希望大家中意睇啦，我又食到成個人好圓咁翻嚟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今次去台南咧，真係冇乜行程㗎咋。我哋而家去咗遊船，第一日就喺酒店附近行下啦，食下嘢啦，然後第2日咧就係包車司機帶我哋周圍去玩。我同佢講就係媽咪好中意影相啦，想去啲打卡嘅地方。呢一度就係台灣唯一剩翻嘅鹽田。
一個個好似雪糕咁樣，好得意啊！所以就冇拍 vlog 啦，淨係拍咗最重點嘅美食行程啊！